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啊！咁耐冇見，我去咗邊呢？因為我去咗夏威夷潛水啊，長期都係用呢個姿勢曬太陽，所以到而家咧都仲未復原到啊！今集我都係繼續用呢個姿勢去教大家煮嘢食噶啦。嗱，今集咧想教大家整呢個芒果毛巾卷，亦即係呢個芒果班戟。好啦，而家即刻買材料先啦。咁我而家咁嘅樣點樣去買材料呢？好簡單，就係因為我有呢個4輪驅動開篷無敵大尾雙跑車。我而家即去攞架車先。哎呀！仆街添！佢送幫我30蚊4個底啦。材料非常之簡單嘅，材料有芒果、雞蛋、砂糖、牛奶、吉士粉、麵粉、淡忌廉同埋牛油嘅。雞蛋3隻，糖就30克，用支神仙棒打勻佢。倒入牛奶，加入吉士粉。咁佢轉頭整出嚟嘅顏色咧就會黃啲噶啦。擠入麵粉，哇，好細滑啊！20克牛油，用慢火叮咗40秒。唔想咁肥可以用生油，過篩，令佢更滑溜。而家就好滑溜啦。我哋而家攤佢20分鐘先。芒果洗乾淨，用個杯刮佢出嚟。我將佢切粒。芒果可以用2到3個啦，睇下大細啦。好味！而家咧就包保鮮紙擺喺雪櫃，令佢保持冰凍。我琴日教大家整呢個水果三文治，已經教咗一次噶啦，一樣做法，加啲鹽啦，加少少水，入邊嘅碗一定要冇油冇水分。跟住用到2盒淡忌廉嘅砂糖，可以先用低速，嗱2分鐘之後咧就可以轉高速。好，已經好企身啦，7分鐘到啦。放啲忌廉落個忌廉袋度。嗱，啲忌廉咧，我哋就係放喺雪櫃雪翻凍佢先。我哋攞個靚嘅平底鑊啦，哇！睇下幾光滑。第一次咧可以噴少少油嘅，薄薄嘅一浸啦。好，我哋試下啦，攞少少漿。試一個好薄嘅先。第一塊我倒咗70克落去，咦？佢開始有啲卜卜啦喎。攞佢先，我哋離一離火先，倒落去，翻上去，睇下幾靚啊！係咪好靚啊？大約煎佢1分鐘左右就 OK 㗎啦。60克嘅麵糊，嗱，呢一塊就係60克嘅麵糊整出嚟，我覺得係最薄最靚嘅。我哋整住咁多先，而家你要攤翻凍佢先嘅，擺咗佢20分鐘已經完全凍晒啦，一定要完全凍晒喎。我將鮮黃色嗰邊咧就向底嘅，最靚嗰塊咧就擺最底嘅。忌廉啦，中間咧擠啲 cream 啦，我鋪平佢先。芒果，我揀定啲最靚出嚟做裝飾啦。
好啦，你睇下，超多芒果，再擠一浸喺上面啊！好，我哋整薄佢少少，如果太厚咧會捲唔到噶。我將側邊咧冚上嚟，跟住我哋捲住佢啦。好，咁捲起好啦，捲咧就好靚噶。跟住我哋揾個靚碟，而家就切開佢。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，好多芒果啊！擺上個碟度，大概咧係咁樣嘅。做翻個 cream 啦，嗱呢一個 cream 咧。我一早塞咗個花頭嘅，個花頭係點樣嘅咧？俾大家睇下先，咁就靚好多噶啦。最後咧喺上面放啲芒果粒先。新鮮露台嘅迷迭香完成。趁希素唔喺度，等我偷食一下先。做咩？你又想食啊？嚇！哇，好靚喎！好多芒果，好多 cream 啊！哇，出邊買唔到咁大件嘅。試食啦，哇，好好食，好滿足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好多芒果。好啦，唔講住啦，我又夠鐘去曬太陽啦，啊，順帶一提，我嘅全新網購平台 HeyHeySmart 已經推出咗啦，入邊會有好多我推介嘅產品俾大家噶，大家記得嚟支持一下啦。如果你好中意呢個芒果毛巾卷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你邊睇下幾好味？